而家咧越嚟越多人咧患上呢個腦退化症。如果屋企咧有一個患咗阿爾茲海默症嘅老人家咧，應該咧都會成日都聽到佢要嘈住要翻屋企或者要翻工噶啦。好多人面對呢種情況咧，總會話：唉，呢度咪就係你屋企咯。咁呢啲嘅說話其實只會更加刺激老人家嘅情緒，令到佢更加嬲同埋更加情緒高漲。其實咧面對腦退化症嘅老人家咧係需要有方法嘅。咁第一樣，首先要接住佢嘅情緒啦，我哋唔好講嘢住。老人家要翻屋企，你可以咧企喺佢側邊陪住佢，等佢講完啦，你就先至講一句：你翻屋企，我哋想執啲乜嘢走啊？慢慢咧咁樣去轉移佢嘅話題，或者咧你可以考慮同佢講下以前屋企嗰棵樹，你仲記唔記得喺邊度啊？同佢講下以前嘅事，希望呢個老人家轉移咗視線之後咧，佢就慢慢講自己嘅經歷，而令到佢嘅情緒平復翻。第二個咧就係將翻屋企變成一個任務。老人家想翻屋企咧，其實咧佢就係想完成一啲任務，例如佢想繼續煮飯俾阿仔食啊，或者咧阿女想食某個生果，佢想要去買啊。佢並唔係覺得喺新嘅地方住得唔舒服，而係咧呢一個係一個求救嘅信號。呢個信號咧就係希望佢覺得自己仲有用。第三個方法咧，我哋可以試下製造一個必須要等嘅理由。例如我哋買咗飛啦，但係咧後日嘅朝頭早咧，我哋先至可以翻到我哋佛山嘅屋企，然後就用佢中意嘅嘢轉移佢嘅注意力。咁而呢一個後日咧，就永遠都係後日。咁樣可以俾老人家有一個明確嘅期待，然之後轉化即時嘅危機。我做咗10幾年養老服務，越嚟越識得我哋照顧嘅其實唔係一個逐漸衰弱嘅病人，而係要守護一段佢哋正在褪色但係依然好珍貴嘅人生。小紅書